大家好，我係 Tim。咁近排飛人達新出咗一個壽司活動啦。咁有一啲地圖咧就會有一個，即係每個角色都你只要開到個壽司，就有個壽司嗰個功能，個角色解鎖嘅功能啦。咁活動係限時，咁我哋試下就用我未抽到壽司嘅功能嘅角色嚟玩，可以俾我哋用呢個壽司功能嘅地圖啦。我哋直接開始啦。好。哇！呢鋪隊友同埋對面全部都有壽司功能。哇！對面，我覺得呢鋪應該會輸。對面嘅壽司功能太勁。好，救到。希望佢哋可以守住啦。我哋有兩波。咁我覺得呢個作為幾好睇，佢而家新出呢個壽司就幾好睇嘅呢個樣。哇！佢 combo 到，失誤 combo 失誤。勾佢過嚟，用背景勾佢過嚟，仲大招飛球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咁啦。記睇完片嘅 CLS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